早晨啊，大家！我哋人體咧入邊咧有六大器官，呢六大器官裏邊咧，每一個都對我哋嘅生命非常非常之重要，尤其是我哋呢副計呢個 physical body。大家知唔知呢六大器官係乜嘢啦？心、肝、脾、肺、腎，係咪啊？呢個好熟悉嘅喎。咁大家講唔講得到最後一個係邊一個啦？俾5秒大家時間啦，諗一諗。我哋第六個器官咧就係外置嘅，外掛式嘅，咁樣大家會清楚啲嗬。呢個就係我哋而家經常用嘅電話、手機，因為佢已經默默咁樣成為咗我哋一個外掛式嘅器官，而不知不覺。一個我好尊敬嘅一個香港藝人咧，黃霑先生。我好記得佢係一個從來都唔用手提電話嘅一個人。咁當有啲人就話佢即係逃避科技嘅發展啦、執着啦咁樣。但係作為一個創作人嚟講咧，我諗大家可能都會好明白，因為而家大多數身心靈嘅朋友咧都會即係講緊向我哋嘅內在，由我哋嘅外在去處理外在嘅世界，轉而由內在去探索呢個世界。咁跟住有好多分析，好多嘢。咁當然有好多朋友可能佢會，只不過係如果透過我哋嘅五感嘅時候，可能係一個外在嘅一個執着，轉係一個內在嘅一個執着，或者由外在嘅色界去到內在嘅心靈方面嘅執着。咁呢個其實都係透過我哋嘅sense organ，我哋5個感官去感受出嚟嘅。當中其實，如果我哋想感知一啲嘢嘅時候，我哋以前係會用我哋嘅一個感知能力最高嘅一個天眼。大家有冇留意呢？其實天眼同我哋對眼係有少少好大嘅分別，就係我哋眼睛呢兩隻就係打橫睇世界，天眼呢就上下即係打洞嘅。個原因其實就好簡單。如果要我解釋嚟講，我會講俾大家聽。打橫睇嘅嘢就係知識啦，橫向打洞嘅呢，睇嘅嘢就係智慧，根本上完全唔係同一個維度。我哋知識要一級一級咁上，但係智慧呢，就可以從最高 N 位直至落嚟呢一個色界，投射到呢個色界。咁當然，如果我哋你可以咁樣去講，因為我哋而家個第六個外置器官，其實咪就係等於一個電子外掛式嘅一個松果體咯，係咪啊？都係第三眼嚟嘅喎，你都可以咁去講。即係照我哋手機第一件問就係上網，上咗網之後呢，我哋就可以連接呢一個網絡。咁我哋就好似天眼咁樣可以download 啲嘢出嚟啦，或者發射啲嘢出去俾呢個互聯網啦。但係當我哋用呢一個人造天眼手機去感知嘅時候，其實都係橫向，即係其實都係一個知識上一個分析。其實我哋人本身身體處理唔到咁多信息嘅，
而家就係信息量過河嘅年代，唔係缺少啊，其實好多嘢都會增多。我舉一個例，我哋最重要身體就係健康。我哋健康知道，如果大家知道喺西方醫學嚟講，我哋而家最多人死於嘅並非係心臟病啊，或者係癌症啊，或者其他嘅嘢。雖然精神都會好緊要，因為大家都知道可能即係跳樓死亡嘅人可能更加多過交通意外死亡嘅人。呢個唔係可能，係一個數據可以揾得到，呢個係一個知識嚟嘅。咁所以當你感知到西方嘅醫學其實第一大一個死因呢，就係過度治療。我諗呢個係從事醫學嘅人都好清楚，我哋大多數人係死於而家係死於過度治療，好可悲啊！咁我哋每一個人其實喺呢一刻諗一諗，我哋呢一個器官，呢個知識器官，除咗心肝脾肺腎之外，我哋第六個器官呢，就係電話手機。咁所以如果我哋喺呢一個位置裏邊，我哋呢個監獄咧更加強大，我哋能夠產生嘅靈感已經逐漸消失啦。即係呢一樣嘢係令到我哋身體去到一個麻痹階段。我舉一個例，大家好清楚啦。以前我哋有春夏，唔係我哋人類本身有春夏秋冬四季咁計啦。咁我哋譬如話今日係凍啊，應該要着多件衫啊，幾多度啊咁。我哋好容易去感知得到就着多件衫啦咁啊。但係而家我哋呢個系統最基本嘅對溫度呢個系統已經完全消失。我諗大家好清楚都會問人哋，喂，而家今日幾多度啊？或者睇電視朝頭早睇今日幾多度，從而去選擇究竟我哋着件應該今日着件厚啲嘅衫啊，定係薄啲嘅衫？原來我哋已經默默咁樣冇咗呢一個感知能力對外界嘅溫度。大家諗一諗係咪？所以呢，當我哋覺察到呢個問題嘅時候呢，就會衍生到一樣嘢，人類究竟喺科技入邊係不斷進步啊，定係我哋其實係不斷退步或者係退化緊一啲嘢？我哋對眼而家入資料嘅咧，好多時唔係因為用我哋對眼去望嘢，而係用我哋去對眼去望少少一個手機一個熒幕，而喺嗰度去攞到一啲知識或者去攞到一啲信息。咁呢啲信息完全係人哋灌輸俾你，即係你透過個電視，你最多去選擇去睇唔同嘅電視台，或者你唔同上網睇唔同嘅嘢，但係你始終睇到嘅都係別人所安排嘅，其實同你一啲關係都冇。咁所以我哋所謂嘅選擇，我哋所謂嘅選擇就係早俾人哋所選擇，而到最後我哋喺人哋嘅選擇之中，人哋嘅安排選擇之中，而我哋去選擇。咁呢一個又係咪一個真正嘅選擇？今日分享到呢度啊，我俾大家去睇一睇，我哋究竟我哋而家喺生命嘅氛圍入邊，同喺真正嘅生命入邊呢個比例少到一個咩程度啊？我哋嘅生命係咪真係要咁樣去過啊？俾大家好好去反思一下。今日分享到呢一度，多謝大家，Namaste。